精靈一點有各類型嘅醫療健康資訊，注重健康嘅你一定要聽啊！我哋醫學界同精靈一點一齊努力宣揚醫學知識。繼續由方健儀同埋沈達元主持嘅精靈一點啦。頭先我哋都提過啦，今日嘅健康人物專訪咧係講探訪麻風病院啊。個感覺咧就好似，如果你對麻風病咧冇乜認識，好似我咁樣嘅話咧，個感覺都幾得人驚噶噃。係啊係，我同你嘅感覺都一樣嘅都。好啦，直播室裏面呢4位嘉賓呢，分別咧都係嚟自半島旭日扶輪社嘅，分別咧就係社長洪文正 Alex 嘅，你好，洪社長你好。Alex。跟住仲有姚貴冰醫生啦，姚醫生你好。好啦，另外仲有 Simon 同埋 Joanne， 佢哋都係半島旭日扶輪社嘅前社長嚟噶。Hello， 兩位好。兩位好。Hello。好啦，不如講解下，交俾姚醫生先啦。好啊。講下乜嘢係麻風病先啦。咁麻風病咧，其實就係一隻細菌引致嘅。咁嗰隻細菌咧就類似肺癆菌嗰個大家族，咁但係唔係 exactly 嗰隻菌。咁佢就透過飛沫傳播嘅。咁其實嗰個感染咗個細菌咧，就有潛伏期嘅，可能潛伏到幾年或者10幾20年先會病發嘅。咁一般人覺得個傳染度係好高嘅，咁其實就唔係一般人想像咁高嘅個傳染度。即係唔係我哋而家感冒嗰啲咁樣嘅？佢都係透過飛沫嘅，不過即係其實係即係你人有抵抗力，其實唔係真係咁容易傳染到。咁同埋通常患者咧就會影響佢個皮膚啦、神經線啦、眼啦或者呼吸系統。咁所以好多時你會見到啲患者咧，可能啲皮膚就會生咗好多肉芽，皮膚會可能白蝕咁嘅樣啊。咁有啲可能會冇咗手指啊、手啊、腳啊。咁因為佢亦都會影響神經線嘅，咁所以佢會令到你四肢啲感覺係差咗或者冇感覺。咁所以好多時麻風病患者就好容易撞親整親，亦都會影響佢啲四肢會斷啊嗰啲咁樣咯。係啊，因為我自己喺自己嘅記憶之中搜索咧，就係第一次聽麻風病咧，好可能係我細個嘅時候讀聖經故事裏面咧，佢講到㗎。係啊，係啊，或者係去其他地方咧，或者係內地又好、澳門又好，都有啲即係地標啊，叫麻風病院嚇、麻風下地方咁樣。咁我自己嘅感覺咧，雖然我冇接觸過，但係感覺咧好似就係因為頭先聽阿姚醫生講話出肉芽啊，或者係會影響手手腳腳啊、眼睛啊，個外觀都可能會都有少少影響，係咪咧？係啊，其實最主要係反而影響個外觀，即係啲人就所以會覺得好驚咯，即係個樣係同我哋平常冇咁靚仔靚女嘅，係啊，即係可能又會冇咗手指啊、手啊、腳啊，又生一笪笪肉芽啊，啲皮膚又唔靚啊，咁所以啲人就覺得好似好恐怖咁樣咯，係啊，咁所以會好驚。咁其實呢個病其實基本上香港而家都冇㗎啦，係絕咗跡㗎啦，係絕咗跡㗎啦。咁其實係即係。通常都係啲好貧窮啊、第三世界啊，即係啲醫療啊、衞生好差嘅地方先有咯。其實香港如果你話有係40-50年代，大家都聽過可能喜靈洲，記唔記得？咁嗰陣時香港有少部分嘅麻風病人咧，就政府就會安排去住喜靈洲嗰度接受治療咯。咁但係其實嗰度而家已經冇㗎啦，即係香港而家冇麻風病㗎啦。但係即使有麻風病都好，今天唔係絕症嚟㗎啦，係嘛？唔係絕症，有得醫嘅。咁通常一般我哋會診斷咧，我哋就會喺個組織，即係譬如皮膚或者去受感染嘅地方攞啲組織去睇下有冇嗰隻菌，或者驗有冇嗰隻菌嘅 DNA 去確診。咁如果確診咗咧，通常會開2至3隻抗生素，不過食嗰個時間就會比較長，通常起碼食超過半年或者1年，但係醫得到有得醫嘅，係啦。不過最緊要就係即係而家香港係冇啦，絕咗跡啦已經係。好啦，咁就要問下洪社長啦 Alex， 點解要去探訪麻風病院呢？嗱，其實咧我哋個社咧已經喺13年前咧開始去探訪呢個叫做其實唔係麻風病院，其實叫麻風病康復中心，係啦，咁好翻㗎啦，佢哋已經好翻晒㗎啦。咁我哋13年前開始做啦，每一年咧我哋就去4次。咁其實最主要係4個大嘅節日啦，即係中國人嘅節日咧，咁我哋就去探佢哋。即係過年啊、中秋啊啲係咪都？係啦，咁我就入社就大概3至4年度啦。咁當時入社咧，其實我哋
係一定要去嘅，OK， 即係一定要去入得呢個社就一定要去呢個服務。如果唔係就冇得入會。咁變咗就係我哋咧就所有我哋嘅舍友咧都一定去過㗎啦。如果冇入過咧，冇去過就應該入唔到我哋嘅社嘅。咁啊初頭咧，其實我哋去嘅時候其實個路途都好遙遠嘅。即係大概喺香港搭車上去，由屋企啦，去到大概喺廣州嘅北部啊。咁其實都大概要3個半至4個鐘頭車單程。咁其實都路途遙遠同埋辛苦嘅。咁就係點解會我哋咁一種我諗係一種堅持啦。咁其實我又去到個服務嘅地方，其實有時見到啲老人家咧，其實每一次見到我哋，下一次就會叫翻我哋嘅名啦，其實佢哋好老噶啦，通常都已經70幾80歲嚇。咁但係咧，佢哋除咗話記得我哋嘅名啦、樣之外咧，仲有啲老人家佢直情咧又會幫我哋影相喎，係揸起一啲單鏡反光機影完，曬埋相過埋膠。過埋膠下一次點樣咧？我哋今次去啦，下一次咧就將張過膠嘅相俾我哋。咁佢話：咦，點解嗰個冇嚟到啊？咁佢要我哋將張相就俾翻嗰個。攞張相嚟點相啊！佢哋睇下你邊個嚟，邊個冇嚟啦。咁啲老人家就所以就都令到我哋咧有個原動力，幾辛苦嚇，即係有啲好多困難嘅，我哋都繼續去做呢個服務。洪社長，其實我想問咧就係呢個係一個入社嘅條件啦。咁即係證明其實呢一個嘅探訪係一樣好重要嘅嘢嚟嘅。點解探訪麻風病院或者麻風康復嘅一個中心咧，喺你哋個社嚟講，覺得係咁重要咧？佢意義何在咧？係我諗其實就最主要就話香港嚟講咧，我哋好多唔同嘅扶輪社，咁每個扶輪社做緊唔同嘅服務，咁每個服務咧都有佢嘅唔同嘅地方。咁點解我哋即係選擇呢一個中心咧？其實第一就係話呢個中心其實因為比較偏遠，一陣間阿 Simon 都可以講下啲歷史啦。咁一嚟係偏遠啦，二嚟咧其實就佢哋係真係冇乜人照顧。咁如果我哋真係唔去，咁佢可能以後都冇人探。咁而入邊咧，其實個生存即係生活嘅條件咧都唔係咁高，咁變咗我哋又可以繼續去做呢一樣嘢咯。可唔可以請教下姚醫生咧？其實依家譬如廣州北部咁先算啦，係咪同香港一樣都係基本上都係老人家先至會有麻風病嘅咧？係已經冇新嘅個案㗎啦，係嘛？可唔可以咁講㗎？其實可以咁講，因為唔係老人家，即係抵抗力弱或者當地嘅衞生醫療條件差，就會容易啲，係啦。即係一般老人家都唔會感染嘅，係啊。咁即係話，即使譬如 Alex 咁樣上咗去啦，咁大隻㗎 Alex，佢唔會受感染㗎嗬。唔係，咁都有一定嘅傳染度嘅，即係不過唔係一般人想像到咁誇張咯，係啊。咁所以我哋通常去到做個服務咧，阿 Simon 成日提我哋要洗手，即係勤洗手。我哋洗多好多手嘅，即係去到盡量即係如果接觸過任何嘅嘢，咁跟住我哋就之前洗手啦，之後要洗手啦，嚟食嘢之前咁樣我哋就會好注重個即係衞生嘅，係啦。其實聽你講呢個中心嗰個位處嘅地方咧，都知道其實麻風病人佢哋本身嗰個即係接受到嗰個待遇係點樣？因為你話搭4個鐘頭車去喺廣州。一定唔係直通車，一落車好快去到嘅地方啦。你仲要坐車啊，長途跋涉，佢應該係遠離城市好遠好遠嘅地方噶嘛。亦都係啲人係將佢擺到比較遠嘅地方，係咪咧？佢即係佢被社會上面係點樣？係咪會有標籤嘅對呢群？阿 Simon 不如講下。其實嗰個地方咧，你話佢係咪真係咁偏僻咧？佢又唔係嘅，佢喺一個叫太和鎮嘅地方嗰度。咁但係當然啦，佢亦都唔係喺個鎮入邊啦，佢喺鎮出邊嗰度咁樣啦。咁但係的確，你好似頭先阿洪社長講就係話咧，佢呢個地方咧係唔受當地嘅鎮嘅歡迎嘅。咁就算我哋曾經試過都帶佢哋出去玩啦咁樣。咁我哋就算安排佢哋去譬如午餐啊食嘢咧，好多時候啲餐廳咧都唔肯接待佢哋。咁我都記得我哋2-3年前咧，我哋曾經帶佢哋遊船河。咁咧但係我哋初就話我哋帶一班老人家嚟遊船河啦咁，個船公司好開心㗎，好好啊，我哋同你安排啦咁樣。我就冇同佢講係咩嘅老人家。咁但係後尾咧，咁即係我哋再同佢安排嘅時候咧，話我哋需要有啲可能啲老人家傷殘啊，佢哋行嘅時候會慢啲，或者你哋特別安排啊咁。佢又開始問佢哋啲老人家係咩老人家嚟㗎咁樣。咁我哋話俾佢聽係即係太和鎮嗰個即係嗰個麻風康復院嗰啲中心嘅老人家咁樣。咁於是咧就第二日我哋就收到個電話，就係話嗰間船公司嗰啲員工嗰一日唔肯開工，
係咁咧就佢話，所以咧架船我租唔到俾你哋啦咁樣。咁我哋問點解，佢就話即係總之嗰啲船工就聽見係嗰老人家就唔肯嚟咁樣。咁於是我哋出到好多唔同嘅方法啦咁樣。咁但係最後咧就都佢哋都可以，因為我哋同佢解釋啊嗰啲即係情況點樣啊咁樣，即係佢哋傳染度點樣咁樣。咁即係最後咧都可以。咁你可以想像到咧就係話咧，即係其實佢哋係喺個社區入邊咧，佢都幾即係被人隔離。係。咁我哋亦都知道就係話，佢哋都唔係話真係冇人捐嘢俾佢哋。不過問題就係話啲人咧係唔會攞入去入邊嘅，係擺喺門口度咁等佢哋自己出嚟攞咁樣。咁所以變咗咧，佢哋有即係佢哋話我哋個機構咧，即係我哋嗰個團體咧，係唯一嘅團體咧，就係話肯入去嗰度，同埋佢哋一齊唱下卡拉 OK 啊，玩下遊戲啊咁樣。食飯啊咁樣咯。咁佢哋好開心嘅。咁所以點解10幾年嚟咧，我哋之間關係咁密切咧？係佢哋係淨對當我哋好似親人咁樣。咁所以變咗。我哋都每一次去到嘅時候，我哋都見到啲老人家又走咗啲啊，因為年紀大啦嘛。咁同埋嗰類嘅老人家可能身體都弱啲。咁所以變咗咧，好多時候我都希望見得幾次啦咁樣。咁點解唔係好似我哋一般嘅概念咧？即係譬如我哋入醫院咁先算啦，入完之後好翻啦，康復咗啦，我咪出院咯，咪離開可能翻去社區啦咁樣。點解呢班人唔可以咧咁樣？我諗呢個情況唔係佢哋唔想，而係個社區根本唔會接納佢哋。咁頭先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兩位主持人都講過就係話，一聽見麻風病，可能即係會唔會社會人士都會有啲驚啊咁樣。Exactly 就係咁樣咯。咁就係話好多人啲人會有個對麻風病到依家仲有個誤解嘅，即係覺得好容易傳染啊，覺得同埋頭先亦都阿余醫生都講咗，就係可能佢個樣又會可能唔係咁靚仔啊靚女啊咁樣，咁啲人就驚咗佢哋。咁所以佢哋基本上佢哋自己咧都好難出去社區度生活嘅，咁所以佢哋唯一辦法就喺翻佢自己社區入邊。你話佢出翻去出邊咧，其實係好難嘅一件事咯。但係佢哋都會有屋企人，因為你頭先都講到啦，就係話佢哋已經當咗你一齊上嚟嘅時候去探訪，譬如阿Joanne都有參與㗎都，咁佢當咗你屋企人，但係其實佢哋自己都有屋企人㗎喎，可能啲公公婆婆佢自己都有啲仔女㗎喎，係咪連屋企人都比較離棄佢哋咧？對唔住，我想打開方建議呢個，因為我有一個特別嘅古仔咧，係關於佢屋企人嘅，我好想喺呢度即係答一答你。我記得咧，之前點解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哋一路即係想去即係探呢班公公婆婆咧，就係話我好記得有一個婆婆咧，佢話俾我聽嗰陣時係中秋節之前，佢就話俾我聽，佢話黃生，佢話今年中秋節我唔想過咯咁樣。我問佢點解咁，佢話我年年都係咁樣。佢話年年都冇屋企人嚟探我，咁我哋屋企人咧，佢響晒即係出邊咁樣。咁我問點解啊咁樣？佢話原來佢12歲就染咗麻風病。咁咧佢一路打電話或者寫信翻屋企咧，所有嘅信同埋即係任何嘅嘢咧係彈翻晒出嚟嘅。屋企人係唔肯收任何佢嗰啲嘢，因為佢覺得。因為我諗可能係當時咧，你諗佢幾廿歲，當時嘅中國社會咧，麻風病唔係單止一種病嚟嘅，係一種即係 evil 啊、咒詛啊，即係一種好污糟嘅嘢啊，係一種即係邪惡嘅嘢啊咁樣。所以屋企人唔會接受呢啲嘅，即係尤其是嗰個年代一啲農村啊，或者一啲即係唔係咁開發嘅地方咁樣。咁所以屋企人唔接受呢，一件好自然嘅事嚟嘅。係阿Joanne咧，有冇啲切身嘅體會啊？啱啱阿 Simon 講呢個故事咧，其實我都係聽好多啊。咁嗰陣時，我記得我頭咧都有少少抗拒嘅，即係麻風病村咁樣。咁同埋咧，其實嗰陣時上去個路程咧，其實係辛苦嘅，因為嗰啲路係完全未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嘅，係等到我咧，即係好辛苦下嘅。咁樣咧，其中一個故事咧，亦都同類似阿 Simon 頭先所講嗰個咁樣嘅。咁嗰個係一個男人啦，咁佢就話，即係嗰陣時佢好細個，咁人哋等低佢喺個病院，佢1年後到佢康復咗，就寄信翻去俾屋企人。咁佢屋企人，你估點講？我已經係冇咗你呢個仔噶啦，你唔好再話俾人聽有我呢個父母。咁咧，另外咧就係佢又繼續咁寄信翻去喎。咁佢屋企人，你估點講？你有錢就攞啲錢翻嚟啦，不過即係你唔好再即係令到唔好再同我哋接觸啦。係啦。但係姚醫生係1年時間，即係其實都係冇乜大身體上面影響㗎，係嘛？
其實即係嗰啲病人咧，佢食足晒藥咧，其實個療程通常半年至1年到嘅啫。食足晒藥咧，其實康復晒冇傳染性嘅。係完全冇外觀冇影響嘅。唔係個外觀就當然有影響啦，即係譬如佢個外觀係咁，佢冇咗隻手，冇咗隻手指，咁個外觀就不變㗎啦。咁但係你食嗰個藥嘅目的就殺死啲細菌啊嘛，咁佢就冇傳染性，但係個樣咧就冇得話好返嘅。係啦。即係一旦感染，有冇話即係要感染咗幾耐先至會影響到，即係譬如皮膚啊，影響到？冇個視乎你感染到個菌嗰個量，同埋你本身個人個抵抗力係啦，同埋佢嗰隻菌咧係啲生得好慢嘅菌嚟嘅。咁通常佢有潛伏期嘅，唔係好似傷風感冒咁，你一感染咗幾日1個禮拜佢就會病發嘅。頭先你話可以係潛伏成10幾年㗎嘛？係啊。咁但係而家啲人就真係冇傳染性，好翻晒㗎啦。不過就好多時係咪都係會影響到外觀，所以令到就係屋企人可能就其實Joanne 啊 Simon 嗰啲就見到屋企人有啲咁冷漠嘅一啲表現係咪啊？係啊，因為佢個外觀唔靚咯，同埋即係以前啲人真係正如 Simon 所講，係覺得係佢哋係一種咒詛，一種唔好，即係一定佢係有啲嘢上天懲罰佢咁樣嗰類嘅謬誤咯。但係 Joanne， 如果譬如當你第一次去見到呢啲嘅麻風病人嘅時候，或者康復者嘅時候，你自己嘅感覺又係點樣嘅咧？我頭頭驚，我特登揾女士問嘅，唔問阿 Alex。尤其是10幾年前咧，真係驚嘅。咁我頭我就係話我 sponsor 我唔去啦，得唔得咁樣？咁但係我哋唔得冇條件嚟㗎嘛。咁我梗係要去啦，咁樣。去到嘅時候，我係食唔落嘅，即係我因為我哋一齊食飯嘅，咁但係我係食唔落嘅。咁同埋另外有一個婆婆講嘅故事，我都係即係我嗰度有2個婆婆，咁我都係好感動嘅。其中有一個婆婆咧，就係即係佢唔願意出嚟同我哋玩嘅。咁佢點解孭埋自己咧？即係好似頭先Simon所講，佢其實以前係有屋企人有成嘅，咁但係屋企人就即係決定就唔再嚟啦咁樣。咁我哋真係等於佢屋企人一樣啦。咁另外一個婆婆就好開心嘅，因為佢從來都冇屋企人。咁佢見到我哋嗰陣時咧，就好似覺得真係有一班屋企人，佢玩得好開心咧。佢拍手嘅時候係真係冇手咁樣嚟去拍啦。咁俾我感覺係好大咯，即係人係有好定係冇好咧？即係佢曾經有過屋企人，但係所有屋企人離棄晒佢。咁所以我嗰陣時好認同啦，Simon 就係話繼續要堅持咯。係探訪呢個麻風病嘅康復中心咧，引發好多嘅故事嘅。健康無價，健康無可取代。精靈一點，健康資訊守護大眾。好啦，繼續我哋咧就係請呢個半島旭日扶輪社嘅朋友咧，同我哋講下咧呢個探訪麻風病康復院嘅一啲經歷啊，同埋感覺嘅。直播室裏面4位嘉賓呢，都係嚟自半島旭日扶輪社噶，分別咧就係洪文正洪社長嘅 Hello Alex， 跟住咧仲有係姚貴冰醫生啦，另外仲有就係 Simon 同 Joanne， 佢哋都係半島旭日扶輪社嘅前社長嚟噶。4位好啊！大家好。係啦，頭先阿 Joanne 未講完個故事嘅，其實。喺新聞之前呢，你就話見到婆婆啦咁樣，咁跟住呢，就係其實佢哋都面對好大生活上嘅困難嘅。係啊，用個手腕嚟到去拍掌啊，係咪啊？冇咗手指啦，佢已經。咁我呢頭先就即係分享咗有個男士個故事啦，咁另外有2位婆婆呢，咁就係一個呢，就係好開心啦，即係用一個冇手掌咁嚟去拍掌啊咁樣。咁呢度就係即係俾我個感覺就係即係有啲人即係曾經有屋企人，咁但係屋企人就離棄晒佢，咁而冇手拍掌嗰位婆婆咧，咁佢今日咁開心咧，就係覺得即係我有一班好似親人咁樣嚟去探訪緊佢，咁呢個亦都係令我會繼續即係話10幾年都會堅持要去探佢哋啊，因為佢已經當咗我哋係佢屋企人咯。你會唔會係1年都去足4次㗎？會我試過1年去5次啫。係咩？有特添喎都。其實即係話去探訪咧，對自己嗰個人生觀或者對自己一啲嘅生活態度都有啲變化喎，係咪咧？
在座各位有冇啲同感啊？都其實即係我雖然我都做咗好多年社會服務啊、義工咧，其實我自己睇就係呢班老人家咧，其實係即係真係需要俾人照顧。咁其實香港有好多老人家，其實好多老人院啦。咁因為我哋香港嘅資源比較豐富，咁我哋其實都會見到我哋好多扶輪社啦，或者第啲社福團體咧，都去幫佢哋。咁但係有啲咧，其實有啲團體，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去個中心咧，其實就我哋唔去，其實真係冇乜人幫佢哋。咁呢個係一個我哋希望可以解決嘅問題啦。第二就係其實我哋而家久唔久都會帶一啲朋友啊、舍友或者啲小朋友去。咁佢哋去到咧，其實感受好深㗎，因為佢哋之前唔會知道原來有一啲人佢哋咁即係身體咁殘存，佢都仍然係繼續努力去生命。即係佢唔會去放棄佢嘅生命，即係其實好困難嘅。佢哋首先佢哋好多時係冇手掌啊、腳掌啦，或者眼一邊眼睇唔到啦。咁其實佢哋例如洗手啦即係例如行路啦、進食啊，都有佢嘅困難嘅。咁但係佢哋咧仍然都係堅持佢哋要生存要活下去啦。甚至有啲其實我見到啲喺床上面嘅，即係瞓喺度嘅伯伯啊、婆婆咧，咁其實佢哋咧繼續都繼續去生活落去嘅，係呢個係我諗好大嘅體驗嚟嘅。其實係啊，頭先阿社長都有分享，佢哋係真係殘而不缺嘅，因為佢哋咧會，我哋每一次去探訪咧，佢哋咧特登咧就會去割定啲嗰啲瓜啊、番薯啊，即係佢哋自己親手整㗎，即係親手種啦，種咗之後，即係到我哋去到嗰陣時咧，就預備俾我哋啊。係啊，變咗我哋即係即係佢哋會自己親手用一啲人即係 organic 嘅方法去種有機嘅方法係嘛？即係其實佢哋嘅生活都可以好正常㗎喎，係咪啊都？係啊，又可以自己種，反而我自己唔識種添啊！佢哋都好叻㗎咯喎，已經。喂，姚醫生啊，你自己咧，即係除咗佢疾病本身，你係會用一個醫生嘅角度去望到之外啦，你自己有咩感覺啦？其實我覺得呢個活動好有意義嘅，即係好坦白講，香港人個個都好忙，忙工作、忙生活、忙休息、忙享樂。其實我覺得我哋應該抽部分嘅時間去做一啲有意義嘅探訪啊、服務，去幫助一啲有需要嘅人，即係自己有嘅嘢，你施比受更有福，係啊。咁另外你嗰個過程咧，你見到人開心咧，你自己又會開心。咁同埋即係你會覺得即係佢哋咁辛苦咁咩都可以咁堅強，即係相對地而家香港人即係比較好似心靈比較脆弱咯，係啊，即係你見到一啲人其實咁慘，外在條件咁差都可以生活得咁簡單咁開心，咁我哋香港人係咪應該要更加開心啲呢？更加容易啲感恩啊，或者滿足多啲呢？咁樣即係對自己其實都有好處㗎。同埋你頭先都講到話係帶埋啲細路仔上去㗎嘛，細路仔嘅體會會特別深嘅咧，即係嗱，我可以想像嘅，佢見到陌生人都可能會怕醜啦，更加係見到一啲同一啲普通人可能唔同嘅外貌嘅時候，佢哋嗰個感覺又係點樣嘅咧？呢個其實我有少少即係喺香港啦，當個細路仔見到個外貌係有啲即係同我哋一般人唔同嘅人嘅時候咧，佢哋好得意㗎，係眼金金望住佢哋㗎。係一路望住嘅視線係唔會離開嘅，即係呢個又會唔會帶嚟另外一啲嘅問題嘅咧？你哋有冇咧？其實香港嘅殘障人士咧，即係比較即係唔會話成日喺街度見到。咁如果其實小朋友更加啦，佢哋可能淨係返學啊、放學，咁同埋一係就去嗰啲咩補習班啊咁樣嗰啲。咁其實佢哋咧就真係同個真正嘅世界，即係全世界係接觸嘅比較少嘅。咁呢啲可能成個香港都同全世界有啲脫節嘅。係啊，都係嘅。咁但係咧，佢當即係我見到啲小朋友咧，第一次去到咧，通常都好驚。即係我哋第一個考驗啊，第一個考驗係食飯先。咁啊食飯，其實我哋唔係同台食飯嘅，咁啊隔離台啫。咁我見到佢哋咧就即係唔敢食啦，唔敢望啦，唔敢睇啦咁樣。咁跟住咧，佢哋啲飯邊個煮㗎？請問？佢哋煮嘅，佢哋自己煮翻嘅。咁其實幾好食㗎。我啱啱都話係越嚟越好食。最初頭去咧都唔慣，因為其實覺得好熱嘅。因為尤其啱啱嗰次我哋6月頭去咧，哇！真係其實廣州真係好熱嘅。咁但係熱得嚟又，但係啲嘢係好食。佢開始了解你嘅口味嚟，係咪？係越嚟越啱食。咁變咗，但係啲小朋友咧，第一次就會咁樣啦，第二次佢就會比較放鬆啲啦，同啲老人家影相啦、傾偈啦，甚至表演添，幾好。啱啱嗰個小朋友帶埋個小提琴上去拉。舊年拉咧，其實我哋都聽到佢成日走音嘅，因為佢緊張嘅。今年咧就唔同啦。哇！今年
我哋以為佢表演一首歌，原來唔係嘅，表演咗4首歌，哇！跟住我哋好驚老人家好悶，因為佢哋未必識欣賞，但係唔係喎，原來老人家好中意、好開心，因為佢哋未見過，親身有人去同佢表演小提琴。係，其實俾小朋友去見識下啦，或者係見到呢個世界嘅另一個面目啦，對佢哋個成長，你覺得有啲咩嘅好處或者幫助咧？使唔使俾啲輔導佢哋㗎啦？係啊，即係你要講解下話俾佢知，嗱呢班嘅即係朋友咧，其實佢可能係好似你咁患傷風感冒嘅喎，有時你喺度打一支啦，佢哋都可能係咁樣。即係我唔知係咪從呢個途徑去輔導佢哋嘅咧？我諗啊，方健儀你講得好啱嘅，就係話咧。其實即係小朋友上去咧，或者甚至我哋上去咧，有一個好大嘅作用就係話咧，我哋學識點樣去尊重一啲同我哋唔同嘅人。咁小朋友更加啦，小朋友好似頭先阿社長都講，就係話去到嘅時候，佢會覺得就係話，咦，點解嗰個人同我唔同嘅？點解手冇手掌啊，或者點啊？咁可能佢驚或者咩嘢？但係呢啲 exactly 就係我哋希望咧，即係小朋友咧，佢學識點去尊重其他嘅人，尊重同佢自己唔同嘅人啊咁樣。咁當然咧就係話佢爸爸媽媽亦都好好，因為佢爸爸媽媽同佢一齊上去，咁一路亦都解釋俾個即係小朋友聽個情況點解會咁樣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都好感動嘅，即係個小朋友咧，佢由初抗拒到而家咧，同啲老人家一齊玩埋一齊，即係拉小提琴俾佢哋聽啊咁樣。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教育嚟嘅。係，Simon啊，你自己咧，即係我見到啲資料咧，就話你訪問過呢個探訪過呢個病院咧，或者康復中心，你已經40次係嘛？係啊，我當你1年真係去足4次都已經10年啦，即係起碼都唔止10年啦。係，即係開山劈石噶咯。你見唔見到實際上個社會上面有啲乜嘢轉變嘅咧？嚇，我哋係真係見到轉變嘅。好似頭先啊，即係做人都講過，就係話初去嘅時候咧，嗰個地方真係都好原始啊，山卡拉啊，咁就啲路又好差啊，甚至佢哋住嘅地方咧，有陣時我哋講得唔好聽就話，好似啲豬棚咁樣啊咁樣，咁係一啲好差嘅環境。咁但係依家咧，亦都真係好咗好多嘅。咁我亦都見到政府即係投放咗好多資源落去啊咁樣。咁呢個我哋聽翻嚟咧，就係話咧，因為我哋成日上去。咁所以上邊嘅政府都覺得就係話，依成日都係香港人上嚟咁樣，咁呢個地方唔好保持得咁樣啦，整翻靚佢啦咁樣。哦，呢個都有幫助，都係個推動作用嚟嘅喎。即係整翻咗，即係靚佢啊！啲屋又靚咗啊，啲路又靚咗咁樣。咁但係我哋仍然覺得唔夠嘅，我哋仍然覺得就係話咧，呢個唔係一個硬件嘅問題，呢個軟件嘅問題。係，即係話咧，係咪個社會咧可以即係多啲接受佢哋咧咁樣？咁當然我哋希望就係話，當我哋帶佢出去嘅時候咧，佢哋唔會再俾啲即係餐廳唔俾佢哋入啊，啲船唔會唔俾佢哋坐啊咁樣啦。咁但係呢個我相信咧，香港可能容易啲嘅，但喺國內可能都仲需要啲時間。但係我哋仍然咧係睇緊呢個日子嘅嚟嘅，即係我哋仍然希望咧就係話，當地嘅社會咧佢會更加開放去接受呢一班同佢哋唔同嘅人，或者一路俾佢哋即係隔離咗嘅人。我希望即係呢個可以做得到咯。食檸檬嘅次數係咪都少咗啲咧？你覺得？都係差唔多啦。即係由10次變到9次咁樣。我諗由20次變咗19次啊嘛。都係一次即係俾人 reject 啦，都起碼有一次係會接受啦。係慢慢嚟啦，真係要同埋即係扶輪社啦。講開就係我自己要即係認下親戚先係啊。即係我大學咧講緊幾廿年前都係個扶青團嚟嘅。咁以前咧即係大家都係有啲親戚關係啦，係。咁以前學校去做一啲嘅活動，通常都係好一致性嘅。即係譬如今年我哋去上海搞啲義工團，下年就去星馬泰咁啊，切實實我真係去過嘅嗰啲係，好少話去一個地方咧，去連續去咁多次，仲要一年去足4次添。你哋係咪都算幾特別嘅咧？呢一個安排？其實如果以扶輪社嚟講，都特別嘅呢個安排。其實即係扶輪社其實全世界好多個嘅，okay? 香港都有60-70個。咁但係即係同一個即係受惠機構不斷去做同一樣嘢咧，即係我哋就應該都真係比較少見嘅，都係有嘅。有啲都會有啲老人院探訪，我所知佢哋都係即係例如啲離島區嗰邊嘅，佢哋都會係繼續即係不斷去做。咁但係同一地方會少啲，因為其實有啲社啊或者扶青社咧，佢哋希望可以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啊。因為其實講起扶青社本身咧，我諗方健儀你
中大嘅時候，我係港大嘅，亦都係扶青社。係咩？係啦，咁啊，我哋都係當時我哋又去日本啊，又去喺海外嗰啲去海外啊，去歐洲啊嗰啲咧，就去做啲服務。哇！去歐洲添啊，咁但係而家咧就個情形咧就即係唔同咗啦，因為我哋呢個社咧就好希望係好即係叫 hands on 啦，即係去做一啲服務，而令到佢哋係長期受惠嘅。但係其實都有個問題，因為長遠睇啦，因為老人家慢慢越嚟越少啊，即係本來由100幾人，而家去到得翻30幾人。咁其實個數字越嚟越少，原因佢哋老死，咁亦都冇新嘅個案入去，咁變咗長遠咧呢個服務咁都會有一日會終結嘅。咁但係我哋都喺終結之前咧，盡我哋嘅努力去繼續做咯。我諗同埋咧就係話，我諗我哋做10幾年咧，可能同我哋同啲老人家之間嘅關係咧係亦都好大關係嘅。即係好似頭先社長講就係話，通常我哋都做1、2年、2、3年啊啲 project 咁樣。咁但係呢一個咧，因為我哋實在唔捨得佢哋啊，即係唔捨得，即係你譬如話我哋都唔捨得話俾佢聽話，我下次唔上嚟㗎啦咁樣，都唔捨得咁樣講，因為佢完全當你親人咁樣，咁你唔去咧，佢就冇人探佢咁樣。咁於是，我哋就一路同佢之間呢，係因為感情關係嘅糾纏呢，就所以做到成10幾年就係咁解啦。個網絡係啊，已經積到好複雜啦，你唔去唔得㗎啦，已經係。咁你覺得佢哋依家仲需要啲咩物資㗎啦？使唔使我哋呼籲下啲聽眾去幫手㗎啦？最近上年咧，我記得佢哋有個物資，佢真係有時我哋問，咁你哋要乜嘢咁樣？咁佢話呢排咧蚊患比較嚴重，咁佢要蚊帳，佢要蚊帳啊！咁我哋咪捐蚊帳咯，跟住就捐蚊帳就係安排咗啦，跟住就做呢樣嘢咯。咁但係最近我諗啊，Simon有冇啲咩係咯？我諗最主要咧就係話咧，每年其實我哋都好想同啲老人家咧出去玩一次嘅。咁嚟緊9月咧，我哋就希望同佢哋去即係一啲主題公園啦，響深圳啊嗰度或者珠海嗰度咁樣。咁其中一個我哋想同佢哋去咧就係嗰個叫做世界之窗。咁咧就同埋想同佢哋搭高鐵。咁因為佢哋都未試過咁老實講，我哋今次同佢去完之後，佢哋都唔知老人家有幾多個可以有下次有機會去。咁但係因為每一次出去咧，我哋要好多義工，同埋亦都嗰個錢都需要好犀利。咁所以我都希望就係話睇下喺社會方面咧，我哋可唔可以揾到呢啲資源咧，可以幫到我哋去再一路繼續呢啲咁嘅活動咯。係，但係譬如你去到世界之窗，又或者去到高鐵，頭先都提過啦，即係社會嘅眼光依然都唔係咁理想噶嘛，係咪先？其實困唔困難啦？好多人噶喎，嗰啲地方。呢個絕對有困難㗎。即係唔係你遊船河，你可能淨係嗰班即係船員嘅啫。而家世界之窗係可能係主題公園一大班遊客喺度。絕對有困難㗎，不過我哋都唔預算我哋會退縮㗎，我哋仍然會繼續會搞呢個活動落去㗎嚇。我哋搞呢個活動，我哋冇考慮到其他人睇佢哋嘅眼光，反而就係我哋希望就多啲人可以接觸到佢哋。咁我諗其實困難，我哋反而仲係諗緊究竟係咪應該首先一個老人家有一架輪椅，由嗰度車佢哋去啦，去到之後每一個老人家最少有2至或者3個義工同時一齊陪佢哋啦。哇！即係3對1噶咯，可能係2至1或者3對1咁樣去做啦。即係反而我哋考慮呢啲嘢，同埋高鐵咧就究竟個高鐵點行啦？即係會唔會唔順路啦？即係雖然我哋想去睇下高鐵啫，咁但係即係會唔會由廣州去搭嗰個高鐵再去深圳再轉車？我哋係考慮緊呢啲問題。咁但係話其他我哋希望到大眾可以即係接觸多啲佢哋咯。我想問最後一個問題啦，調翻轉佢哋其實仲介唔介意世俗嘅眼光㗎啦嚇？我見到你領頭，佢哋唔介意嘅，佢哋唔介意，佢哋唔介意嘅，係明白。今日多謝晒4位啦，上嚟分享嘅，唔該晒你哋，亦都為我哋咧對於雖然馬蜂病喺香港唔再出現啦，希望唔再出現啦，咁但係咧就係希望長咗我哋自己嘅知識，亦都對呢啲咧，即係特別係歧視咧嘅問題咧，其實都唔單單只係麻風病人，佢都可以延伸到去其他各種嘅疾病啦，各種嘅殘障啦，各種嘅甚至乎係一啲其實意識形態嘅不一樣嘅。多謝晒4位。